我今日忽發奇想咧，就想上山試下一樣嘢，就係呢部 Neo 2嘅最低飛行高度。咁點解會有呢個咁嘅想法咧？因為其實我飛咗廿幾年嘅時間咧，發覺我係好中意低飛嘅。因為通常低飛咧，周邊嘅物件咧流動比較快咧，就會比較有速度感嘅。咁但係一般我都係喺海面嗰度飛噶嘛，又唔敢話拉得太低。咁所以今日咧就特地上嚟呢個馬路嘅地方 ，even 佢撞到刮到地停低咗，我都執得翻啊嘛。同埋我都想試下，其實佢嗰個高度係咪可以負數㗎？如果可以嘅話咧，我就可以喺啲比較高嘅位置向低飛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就而家呢度開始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就喺呢一個石屎路度平飛，就試下佢離地面最低嘅飛行高度係可以去到幾低啦。而家佢嘅高度就 keep 住喺0啦，咁其實就唔係0嘅，就計佢起飛嗰下啦，因為我唔係擺地下起飛啦，咁所以可能佢呢個0咧就代表我喺隻手上面起飛嗰個高度啦。轉頭我又試下擺喺地面起飛，睇下佢嗰個高度會 keep 喺咩位置啊。好，咁而家到盡頭啦，我翻轉頭先。唔知係咪開咗避障咧？佢好似啲動作係比較慢嘅。我哋繼續拉低翻支杆啊！佢都係 keep 住一個高度啦。可能又真係真正佢起飛嗰下啦。咁我哋翻嚟試下擺喺地下起飛，睇下佢嘅高度係咪可以再貼近啲地面啦。嗱，起飛嗰點係0.2，我哋 keep 住0.2米飛啦。我一推杆佢又會升翻高喎，唔緊要，我拉翻低佢先，睇下最低可以拉到幾低啊？嗱，始終佢都係會 keep 住一個高度嘅，可能因為避障嘅問題啦，佢會下方 keep 翻1.3米。唔知點解啊？總之大概係1.3米左右啦。咁呢個就喺石屎路平面嘅石屎路下邊嘅計法，拉到最低噶啦，1.3米，由地下起飛嚟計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試下繼續去試下上斜係會點嘅先。咁我亦都係支杆係向下拉噶啦。開始高咗啦，因為用起飛點嚟計咧，佢呢度一路上斜嘅高度就會一路上，但係 OK 嘅，佢都係會 keep 翻住離地面一個高度。咁下邊紅色字嗰度咧，下方有寫住1.4米嘅，係咪即係意思話佢會 keep 住同個地面有1.3啦？總之1.3至1.4左右嘅間距咧，就係佢 keep 住與地面之間嗰個距離。咁又 OK 喎，即係話佢嗰個避障係真係 work 嘅喎。但係咧呢個避障咧喺海面又 work 唔 work 嘅咧？呢個就唔知啦。但係喺地面係 work 嘅。咁唔緊要啦，即係話我起碼知道佢最低飛行距離係1.3或者1.4米左右啦。係啦，嗱一路上佢都係 keep 住喺1.3同1.4之間嘅。呢個就係應該係所謂嘅最低飛行高度啦，就唔係睇隔離白色字啊，應該係睇中間紅色字先係佢嘅最低飛行高度。仲要係喺開咗避障嘅情況之下，咁我就唔會關嘅，因為我都好驚炸機啊，所以避障我係會 keep 住開嘅。係啦，咁都去到咁上下啦，或者我哋翻轉頭啦。好，咁而家就係向下飛啦。咁我亦都會向下飛，又睇下佢係咪 keep 住呢個高度啊？好，都係1.3，係啦。嗱，向下飛，我都係支上下杆拉下，佢個下方高度都係 keep 住1.3至1.4嘅。咁而家係向下嘅斜路嚟嘅，一路拉住向下嘅杆，佢個避障會 keep 住與地面嘅高度係1.3至1.4。
咁啊見到頭先阿哥哥仔啦。好，咁等佢翻嚟之後呢，我就試下可唔可以負數啦。咁而家我哋翻去呢個橋位呢，就試下喺呢個橋位將架飛機飛落去呢個谷底，睇下可唔可以嗰個飛行高度係負數啊。咁我就向後退啦，就出咗個橋位啦。而家就試下推杆向下，睇下可唔可以高度去到負數啦。咦？可以去到負數嘅喎，原來。嗱，我唔敢飛太低啦，我真係唔敢飛太低啦，翻嚟先啦。降落。咁上次我就有飛過馬大石澗由下而上啦，咁因為始終由下而上太多遮擋物啦，咁變咗未到我要去嘅終點呢，佢已經係即係信號不良，個圖傳已經死咗，要返航啦。咁而家又試下我呢個由上而下，沿住呢個梅大石澗飛落去，睇下會唔會個信號會維持得好啲。嗱，雖然啊前邊我都係睇到有遮擋物嘅，咁但唔緊要啦，一場上到嚟我都照試啦，最多就飛高少少啦。呢度就係梅大石澗，再飛高多少少，我哋一路會沿住梅大石澗呢個位飛落去，又睇下可以去到幾遠啦。好，我哋
你試下啦，好飄忽啊喺呢度。佢嗰個最低高度呢，去到2米。嗱，我一路將支竿拉向下嘅，但係佢都去唔返頭先嗰個高度。去返見陸地嘅位置就1.4啦。咁出去海面位置呢，佢唔知點解會高咗嘅喎。嗱，我一路嗰支竿都係拉向下嘅，睇唔睇到？嗱，我一路嗰支竿都係拉向下嘅。哇！爭啲，頭先有個位爭啲跌落水，睇嚟佢對水面嗰個 sensitive 係低啲嘅喎。嗱，睇嚟佢對水面嗰個 sensitive 係低啲啊！而家嗰個高度維持咗幾多啊？1.9米，2米。喺水面嘅位置呢，佢嗰個高度呢，就唔可以好似喺地面咁樣咁低喎。嗱，我一路都嘗試拉下向下呢，佢嗰個高度呢，都係維持喺2米左右，就去唔到再低啦。喺水面上邊，嗱，我唔知佢嗰個高度嘅計法係點計啦。佢係咪真係 sense 到個海面呢？定係話 sense 到下邊個海床嗰個高度呢？呢個就不得而知啦。咁但係嗰個最低嘅高度唔算話好低啦，不過 OK 嘅。對於我嚟講都足夠貼噶啦。對，喺個海面位置都係喺2米以上嘅，佢聲稱啊。我將支竿拉下，我唔敢拉得太大力啊，我驚一太大力佢一嘢跌落水啊。咁我拉下嘅情況下呢，佢斷斷續續都係顯示喺2米零嘅位置啦。好啦，差唔多啦，我哋翻轉頭啦。1.8米，2米。我真係好驚一嘢拉下呢，佢一嘢就會沉底啊！唔知啊，但係就咁睇 OK 嘅。而家個高度2米左右啦。嗱，重新啦，呢個2米我唔知佢係計算喺起飛點嗰度開始計啊，定係話佢對水面嗰個高度計啊，定係話對海床嗰個高度嚟計？我嘗試下再拉低啲，1.7米。1.6米、1.5米、1.4米、1.4米、1.5米。1.4米我估係極限嚟嘅啩，我唔敢再拉低啊嗱，我驚再拉低佢真係會跌落水啊！或者再近少少嘅時候，我試下再拉低支竿啊，因為起碼去到啲我執到嘅位置，先至好放膽咁樣拉低支竿。差唔多啦，好。或者停喺呢度啊，係咪喺我前邊啊？我試下拉低支竿，啦，嗱，可以去到低1米，低過1米。行嘅時候會點呢？佢又會升返高少少。我估低過1米嘅我唔敢再拉啦。好，有啲唔信邪，我又嚟到烏溪沙呢度再做一個中期測試。不過今次呢，就會強行將支竿拉下，喺我目視嘅範圍之下監測啦，睇下架飛機會唔會真係直接跌落海啦，就好睇佢個 sensor 係咪真係有效啦。咁我哋而家嘗試下先。咁而家我就睇下將支竿拉下，睇下佢會唔會跌落水啦。有啲驚啊！
嗱，就咁睇咧，佢去到呢個高度就唔再向下啦。咁唔知佢係咪真係 detect 到個海面，定係 detect 到個海床啦？咁去到呢個高度，我覺得就好滿意，我就唔再拉下啦。咁我就試下喺呢一個高度低飛呢度一轉。雖然就有好多船啊，但係我盡量試下避開佢哋啊。嗱，佢唔知點解一推杆又會自己升翻高嘅。呢個我就冇得考究啦。總言之，一推杆呢，佢又自動會升翻去2米以上嘅。但係唔緊要啦，如果去到呢個高度呢，我覺得都夠貼個水面噶啦。又試下拉低啲你得唔得先？再拉低可以去到2米幾啦，都係沿岸啦。去到2米又停咗我，可以低過2米啦。咁我飛出海面啦，都係以呢一個低嘅方位啦。咁啊好貼海面啦，而家感覺上。咁我就係中意呢一種感覺啦，好貼個海面咁樣飛，又好有速度感啦。但係有時可能遇到風呢，又會有啲影響啦，呢個就不得而知啦。咁但係嗱，有時順風可能又會無端端快咗嘅，到而家又好快啦，好貼海面啊！可能我之前都未試過咁貼海面啊！如果以佢左邊白色字嚟計呢，就係0.6米定係0.7米左右啦。咁如果計下方呢，計下方紅色字嗰度呢，即係拉低少少會唔會出現先？哇，好低啊！都係1.4米喎。呢個1.4米可能真係同個海床有關喎。因為紅字同白字係完全唔同嘅，咁但係而家睇到已經係好貼個海面啦。嗱，呢個就係我要嘅速度感啦。雖然我就未有錢玩呢個 FPV 啦，咁但係以一部普通嘅飛機仔可以飛到咁嘅速度感俾我呢，我覺得都好足夠㗎啦。咁我覺得今日呢個最低飛行高度嘅測試都差唔多啦，係啦。嗱，佢無端又飛高咗，可能遇到風啦，唔知啊。咁我哋翻轉頭啦，係啦。好，我哋都係直線翻嚟啦，向住 home point 啦。嗱，我又試下睇下可唔可以低飛啲啊？嗱，我又盡量試下拉低支竿，唔敢盡拉啊，都係慢慢嚟嘅啫。嗱，佢嗰個白色嘅高度咧，永遠都係維持喺2米幾啦。但係見到好貼水面啊！我真係唔敢大甩啊！佢可以 test 到下方係2米幾啦，紅字就，因為佢唔係成日出現咧，我都唔係好肯定而家佢嗰個高度係幾多啊？但係白字就係2米幾啦。有時佢又無端端自己會跳一跳，可能佢個 sensor 又 sense 到嘢啊，唔知啦。總言之，大概呢個就係可以飛到嘅最低高度。嗱，佢又跳高咗，無端端。算啦，差唔多啦，係啦。佢自然又飛高咗啦，可能因為風都會有影響啦。呢啲就無從稽考啦。
好啊，我哋差唔多翻到嚟啦。好，咁坦白講，嚟到呢度呢，我就唔係太識得總結啦，因為佢嗰個數字呢，好飄忽啦，而且架飛機呢，亦都唔係話好恆常咁固定喺一個高度啦。佢有時可能受風影響，又會無端端挫一挫飛高咗啦。有時我拉低佢，佢又可以俾我再拉低啲。但係總括嚟講呢，佢係去到沿岸嘅地區呢，感覺上佢就可以飛得更低嘅。反而去到海中心呢，佢嗰個高度呢，就即係唔會話去到咁極限咯。唔可以好確定講到一個最低嘅海平面高度話到俾大家知啊，因為佢真係好飄忽。咁啊，如果你都中意低飛嘅人呢，就自己睇路啦。我都唔想俾咩 comment 令到大家有所損失啦。咁啊，希望呢條片嘅測試都對大家有一啲幫助，或者有啲參考嘅價值啦。好啦，咁今條片就完啦。前邊又有個阿叔，我哋避過咗佢先。原來呢個叔係我嚟嘅。哎呀，有啲意外，不過唔緊要，冇事嘅應該。其實佢啲電量真係太低，每次帶出嚟試咧，其實試唔到幾多嘢，跟住又冇電，咁所以冇辦法一次過試晒我想試嘅嘢咯。嗱，唔知做乜佢低飛咗。哦，有車有車。哦，好險好險！頭先講嗰下嘢咧，我應該係隻手揩到佢嗰個高度咧變咗低啊。咁啱佢又喺我前邊又有架車行緊過嚟，爭啲撞。好驚喺馬路度玩，大家都要小心啊！哦，認錯人啊，嗰個唔係我嚟嘅。好，我哋又嚟個特別節目啦。而家烏溪沙呢度咧，離慈山寺嗰度咧，好似好近喎。我哋又試下
試飛，睇下去唔去到觀音像啊。咁今次我測試咧就會用 Sport Mode， 希望 Sport Mode 用嘅電會比較少啲啦，我唔知道。咁我哋又試下呢個終極測試啦。經過上次之後咧，就完全唔會抱有任何嘅希望嘅。Suppose 係飛唔到去觀音寺嘅。總之呢一轉飛到去馬屎洲都當贏噶啦，冇啦，應該去唔到馬屎洲噶啦。飛機電量低，果然啊，自動返航。果然係去唔到馬屎洲嘅。OK，冇啦，等佢返嚟啦。返航。我開始有啲危機意識啦，剩翻30幾個%咋。我仲有24個%咋。好，剩翻20個%，剩翻15個%，聽到飛機聲啦，大概見到一頭鵝頂啦。好啦，應該安心啦。返嚟啦！飛機電量低，已自動降落。好，好險啊！今次又係剩翻8個%，又係剩翻8個% 電。